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嗱，Jackie 啊，咁而家係做緊茶餅，我每日嘅工作咧都係同佢哋一齊翻工嘅，一齊睇住啲茶。咁而家係做緊咧係一隻非常特別嘅品種，非常特別嘅茶。咁因為很多茶友都問我呢個問題，Jackie 有冇啲超級性價比好嘅古樹茶介紹嘅？其實如果你一定要揾啲靚嘅名山名寨古樹茶咧，真係價錢都唔會太平嘅。如果一個名山名寨古樹茶咧，好似老班章啊邊度啊，呢個係非常之平嘅，咁啊大家一定要小心。咁嗱，如果你真係要飲啲性價比靚嘅古樹茶咧，咁其實係有嘅，不過就要揀，要識人。如果你一定要揀啲性價比嘅茶咧，咁其實咧，我可以同大家係介紹一餅非常唔錯嘅靚茶，而且係名山名寨嘅特別品種。咁如果你真係一定要講性價比嘅話，咁唯有揀啲特殊嘅品種啦。咁啊，今年係鴨姐一餅好特別嘅茶，帶大家去睇睇呢餅咧，會顛覆大家對玻璃茶認知。而家做緊呢餅茶咧，我哋係叫黃片，咁有啲人叫老葉，有啲人叫黃金葉，名唔同咧，咁字咧係同一樣嘢嚟嘅。咁呢種咧就係茶樹咧，有啲咧比較老啲嘅啦，或者咧古樹茶咧，通常咧唔會同一時間去採摘啊嘛，咁變成呢啲咧係老咗，特別係一啲名山名寨嘅咧。因為而家價錢咧真係比較貴，大家對呢啲原材料上嘅要求咧係比較高啲嘅。嗱，好似呢啲咧，呢啲都唔係黃片啦，呢啲係正常嘅22年啦，都會五谷已經揀出嚟啦。所以咧嗱，好似有啲黑條啊，有啲偏黃啲嘅嗰啲咧就叫黃片啦。咁而家做緊呢就係到底咩黃片咧？一齊睇下。而家做緊呢隻咧，就係非常之靚嘅百花藤啦。百花藤名咧就大家都知道啦，而且呢度嘅茶係非常之頂級，可以話係怡寶茶區高端嘅玻璃茶啦。可以飲到百花藤嘅茶咧，唔會睇多，因為呢度嘅茶買都唔係咁容易噶嘛。咁好彩，我哋做咗呢行時間要長少少。咁又做咗唔少嘅百花藤，都曾經以前都做過，由17年開始已經做緊百花藤。咁百花藤正常22年嘅茶咧，真係比較昂貴啲嘅嚇。咁而家啲黃片咧，而家做緊呢隻黃片咧，我已經聞到嗰陣咧甜香嘅味道咧，真係非常之正，非常之吸引啊！成個車間咧，差唔多咧係呢種味咧，標滿咗啦。就熟到呢度，你哋一定聞唔到啦，放心。咁如果茶友們咧，真係想揀啲超級性價比嘅，即係簡單嚟講啊，平靚正嘅玻璃茶咧，咁呢啲好似呢啲古樹茶黃片咧，係一個不錯嘅選擇。咁黃片咧，因為比較老啲嘛，佢濕水比較多，所以變成咧，佢係甜度咧係比較好。咁佢有冇缺點咩？梗係有啦。缺點係咩咧？相對回甘、辛酸，呢幾方面咧會相對爭啲，但係嗰個甜度咧係其他古樹茶咧係唔會有嘅嚇。所以大家都係睇啱自己啲嘢，睇餸食飯啦。不過價錢咧，佢真係相對咧會平好多啊！而且我哋揀出呢啲黃片咧，都係頂級古樹茶之中咧挑選出嚟啊，可以話千挑萬選啊！我自己就覺得，你中意飲古樹茶，又確實有啲高級啲茶壓力比較大啲嘅，咁你話飲呢啲咯，都係非常唔錯嘅。好似我哋做出嚟黃片，直情如果你唔話俾你聽咧，你根本唔知道係黃片嚟嘅。
古樹茶黃片真係做咗好多，冰島老寨啊、老班章啊等等都做咗唔少噶啦，甚至去到最頂級嗰啲盲腸都做過，不過好多都係做細餅嘅嚇。咁今年呢啲百花壇咧，真係為咗滿足一啲茶友對大餅嘅需求，因為佢好多茶友都覺得200克太細啦，可唔可以做啲大啲啊？所以今年咧特登豪氣啲、大方啲，所以做到啲大少少嘅，即係傳統嘅357出嚟黃片啊！因為佢黃片嘛，你睇上嚟佢特別大咯，即使同其他357出嚟對比咧，佢會更加大點啲嘅，都係全手工做，因為佢做出嚟餅咧會相對大啲、厚啲咯。啊！如果要揾一餅最有性價比嘅古樹茶，咁可以試下我哋中六號作為百花壇古樹茶黃片。嗱，唔好話佢係最好嘅啦，嚇！但係咧，咁嘅價錢咧，買到咁樣嘅質素嘅古樹茶咧，咁我覺得你除咗中六號嘅話咧，其他地方咧可能未必可以揾到咁好嘅飲嘅茶。因為我哋中六號咧，每一年咧都喺呢度創造自己嘅歷史，每一天咧都喺度超越自己。希望大家都可以揾到自己嘅心中好茶，多啲飲茶啦，多啲飲靚嘅茶啦。多謝大家。